Hello，各位朋友，係咁啊！呢一次同大家講就係社交良好感嚇。咁雖然淨係講社交，咁我哋唔可以否認咧，同一個人嘅心理或者情緒狀況都好有關係嘅。否則咁我哋好難一個喺情緒同埋心理嘅良好感好低嘅狀況底下咧，就做到咧社交方面有好好嘅良好感嘅，呢個唔容易嘅。咁但係我哋始終要將個題目分得清楚嚟講，但係背後個相關性，希望大家都明白啦。咁我哋今次講社交良好感咧，就講可能由好細個開始咧，其實就冇得避免地咧，有啲人由幼稚園、小學咧已經遇到咧一啲同學啊，或者喺佢哋仲未成長大到成熟負責任嘅時候咧，佢哋講嘅説話對嘅人咧係可能好自我地或者好唔準確地咧，對一啲佢哋唔熟悉嘅一啲其他人咧表現出好唔喜歡嘅一啲嘅反應啊。咁所以咧就會導致一啲人咧讀書好細個已經感覺到俾人或者蝦或者嚴重啲真係欺凌咁樣啦。咁呢啲情況你可以想像到呢個人點可以長大到成為一個社交良好感好嘅狀況咧，真係好唔容易嘅。咁我都同大家講下啦，因為都好多時有啲學生會話俾我聽，喺學校啲同學對佢唔好啊，甚至連老師啊，或者連屋企人啊、兄弟姊妹啊對佢唔好。嗱，當然啦，我哋唔係話呢類情況係所有人都對佢唔好，話有唔同嘅人嘅例子就數出上邊頭先嗰啲狀況啊。咁無論係多或者少都好啦，咁個當事人一定好唔好受嘅，以致佢會怕咗同人相處、逃避，甚至咧如果發展得再唔理想咧，可以去對身邊好多嘅人咧產生好大嘅仇恨啊，甚至好自我保護啊。咁如果當呢個人一路長大嘅時候咧，或者再扭曲得多啲啦，咁大家可以想像到，可能對社會嘅接受程度去到一個反社會嘅狀態都唔奇嘅嚇。或者有一啲我哋話好少年階段咧，有啲叛逆反抗嘅障礙啦嚇，咁都係對一啲權威人士啊、專業人士咧產生好大嘅敵對嘅表現啊、態度啊咁樣嘅。咁呢種情況啦，對於佢將來成長緊或者將來成長之後咧，要投入社會同人合作咧，係非常之不利嘅。咁所以嗱，呢個係好值得講嘅。喺社交呢個層面，我哋點樣可以扭轉現在？如果有啲人對自己唔係幾好嘅時候咧，你如果有一個赤子之心，或者你先從呢一點至少開始出發啦，咁慢慢去將你呢種咧原諒別人或者唔介意別人，首先對你做出一啲唔好嘅表現，而有一種嘅耐性，甚至有一種堅持不變嘅一啲嘅善良啊，去樂於助人嘅話咧，如果你持續做咧，有啲人會俾你改變嘅。甚至慢慢佢雖然初時對你唔好，但係佢覺得你反而會幫佢嗱。我唔係叫大家冇底線咁去蝕底自己，去幫一啲蝦得你好緊要嘅人，唔係去到咁極端啦。咁但係如果有啲人叫做蝦或者對自己唔好，佢唔係出於好重嘅仇恨感嘅，只係出於一啲貪玩，或者出於一啲人做佢就做嘅啫。其實佢對你嘅仇恨感唔係咁強嘅人咧，其實就可以透過頭先我同大家所講咧，你首先安慰咗自己先啦。所以嗰啲就喺情緒啊、心理嗰個主題嗰度同大家講過啦。咁調節好自己嘅心理同情緒之後咧，你就開始調節同人嘅相處咧，都係可以真誠地表達出你嗰個嘅樂於助人啊、善良啊、唔計較咧，人哋會睇到嘅。咁慢慢就會改觀，甚至認為其他人蝦你咧就真係好唔合理喎。佢咧就會慢慢只要有時間俾你喺你嗰邊，人哋觀察得多咧，佢就會開始咧有呢個勇氣去改變對你嘅態度嘅。
反而咧你越係同人鬥或者越係即係對人差咧，咁人哋咪更加強化咗當時欺負你啊，或者對你唔好，一啲都冇錯啊，你係值得咁樣俾人咁樣對你差㗎，咁就沒完沒了㗎。咁所以咧嗱，我呢個咧即係唔係從道德層面去同大家講嘅，係從一個心理學角度啦。你只要有一個咧即係正向心理學帶俾我哋嘅品格強項之中，饒恕啊、善良啊呢啲特點嘅話咧，你持續唔好計較其他人。你總會咧改變幾大部分咧對你唔好嘅人嘅，真㗎。你相信自己，亦都相信呢個世界。除非有啲人係有利益嘅背後嘅即係原因底下對你唔好，咁你就算對佢好，佢都唔會改變。咁呢個另計下。咁我係講緊咧，有啲只不過係人云亦云啊，對你唔好，只不過出於咧一時糊塗啊，咁佢會改變嘅。咁我哋一定自己有咁嘅心先。因為當我哋有咁嘅心咧，我哋確實可以扭轉好大部分對我哋唔係幾好嘅人咧，改翻對我哋好翻啦。咁你又會發覺呢個世界其實並非咧，即係我哋原先嗰個感覺啊，喺即係社交良好感好低嘅時候咧，你覺得好似生無可戀啊，冇人喜歡自己啊，就唔好咁諗。你從自己開始第一步去改變自己，跟住繼續持續對人好，人哋又會改變翻對你好咧。你會逐步咧，你有一種嘅自我滿足啊！你能夠改變一啲對你唔好嘅人，變翻對你好，呢種滿足感咧，對你或者對你同人相處，或者對人去欣賞你咧，係好有價值嘅。咁我希望大家咧，即係唔好灰心。如果你真係遇到呢啲狀況都好啦，你聽我嘅説話啦，真係可以扭轉得到嘅。好嗱，今日個主題就到呢度啦。好，多謝大家。